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喺 Little Corner 同大家做直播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介紹一個乾花擺設嘅。咁呢個乾花擺設咧有咩特別咧？其實咧，我哋有陣時咧喺屋企好中意擺一啲花，就添加屋企一啲色彩啊嗰啲啦。咁有時又覺得屋企希望加啲氣色啊，即係多啲顏色啊，或者係舒服啲啊，咁好咧，打翻去。咁點解我今日會介紹呢個乾花咧？呢個乾花今次我哋嘅優惠價咧，連埋個樽，連埋花咧都係48蚊。咁呢個乾花有咩好處咧？其實咧，佢其實除咗咧，佢可以咧，就咁擺設啦，佢當係一個擺設用之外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咧，我哋都係咁介紹啦，大家咧就可以加啲香薰啊落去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增加。譬如話你中意 lavender 嘅，咁就可以舒緩啊咁啦。譬如好似而家呢排咧，好似話 Covid 咧又開始嚴峻翻啦，多人感染啊流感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滴啲茶樹油啦。其實茶樹油咧，佢可以有啲殺菌啊、消毒嘅功效啦。咁同埋可以令到空氣淨化咧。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滴少少茶樹油落呢啲。嗱，譬如我哋揀一塊呢啲啦，呢啲硬身啲嘅。硬身啲嘅葉啦，跟住可以滴五六滴嘅茶樹油落呢啲擺設度，咁就可以加添翻一啲香味啊。有陣時譬如話，哎呀，我好怕茶樹油啲味嘅，咁其實你可以用一 lavender 玫瑰啊嗰啲咯，嗰啲味道都會比較香啦。茉莉一啲味咧都可以好清香。其實你一間屋，我自己就會滴3滴先，咁然之後就聞下啦，啲味啱唔啱自己啦。如果啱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加多1-2滴，或者係覺得哇太濃啦，咁3滴就夠咯。但係咧，首先咧，就講翻咧，如果你譬如當一個擺設嘅話啦，因為始終呢啲咧係好細塊啊，你望下，都係比較細塊啲嘅。咁嘅葉啊、啲花啊、啲硬嗰啲堅果嗰啲咁嘅嘢咧，其實咧你最好咧就譬如屋企有小朋友嘅，擺高少少啊，唔好俾小朋友啊攞到咯。如果佢有寵物嘅話咧，落香薰嘅時候就要小心啦。即係用翻小心啲禁忌啊，譬如有啲香薰啲貓貓狗狗啊，唔可以聞得太多嘅，或者係驚滴咗落去之後攞咗嚟食咧，咁我就叫大家小心啲啦。譬如你貓貓狗狗啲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買呢啲盆栽仔啦，因為咧驚佢哋食咗落肚之後咧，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嘛。係啊，茶樹油其實真係好好噶，係咪咩精華都可以啊？係啊，其實咩精華咩唔係精華噃，係呢個唔係精華，係用譬如話用香薰啊，用香薰油啊，香薰油就得咯，精華油就如果你有味道嘅，其實都可以用，同埋咧呢啲咧你要留意翻啦。譬如你滴咗香薰油嘅話咧，我建議啦，三個月度咧要換一批，因為滴落去有機會咧佢會有少少毛菌嗰啲啊，係啦，咁大家就換一換啦。記住啊，如果養貓狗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就要小心擺放呢啲植物性嘅嘢啦，因為驚佢哋吞咗落肚啊。係咯，咁48蚊就係我哋今個月嘅優惠㗎，大家咧記得多啲嚟我哋個網站購物啦。咁下次我哋再介紹一啲又有優惠又令到家居增添氣息嘅擺設俾大家。好啦，今次直播完畢，拜拜。